年代嘅上海，繁榮背後一片黑暗。兩大幫派丁力與許文強為咗利益互相仇殺，愛已經唔再延續。我哋兩個再唔係兄弟。好，既然你講得呢句，你睇下陣你出到門口定係我出到門口啊？睇下點？丁力，你逼虎埋牆，我就要將你哋姓丁嘅剷草除根，同埋將晴晴搶翻嚟。槍，記得關照我。好，你叫咩名啊？高浪啊！好，高浪。果然你嘅刀法好勁，遲啲就揸槍㗎啦。好，我哋就去百樂門。幾場好戲去睇，好，我夠勞斯萊斯做準備。好，我出去攞車。好，我哋就去百樂門。先啦，等埋你阿哥翻嚟先啦。咁耐㗎，你阿哥出去打打殺殺係咁㗎啦。
可唔可以坐嗰邊啊媽？你一直踩到我啊！感恩節，你食快啲好唔好啊？好多嘢要做㗎。唉，咁難得大家一齊食飯，你就唔好咁惡啦。停晒！你頭先 order 嗰啲豬扒，唔係，你唔好殺我，好驚。先啲日本仔咧就炸咗我哋個廚房，炸埋所有出口，你哋出唔到去㗎啦。出唔到去？我哋都出唔到去。老嘢。媽好驚啊！點算啊？係啊，好驚啊！阿媽而家仲要打麻雀啊，咁點算啊？阿媽，日日都掛住打麻雀，你仲識做啲乜嘢啊？打麻雀開心，大家。唉，我病咗咁耐都冇人理我，都幾好啊！而家冚家陪我一齊去。阿爸你死就好啦，你唔好拖埋我落水啊！但係大哥啊，我一家咧仲要趕住去攞個 LV 袋喎，趕住去煲啊，今晚。你去波，你趕住攞個 LV 袋，睇下你個貓樣。唔係啊，我今日唔記得戴咗眼鏡，我除咗戴眼鏡都幾靚啊，大家睇。唔戴仲貓。我得去撇你咯！唔得啊！咩男仔你同阿哥講？你身邊嗰啲冇講好人㗎。順住阿哥打你啦！因為我屋企人定係好忙。丁玲，你搶走晒我所有嘅嘢，今日你欠我嘅就要全部還晒俾我。既然冇得翻轉，我哋兩個再唔係兄弟。翻轉頭，仲有得翻轉頭？我哋已經冇得翻轉頭。睇下今日你出到門口定我出到門口咯。睇下點？阿琴仔，呢個丁力我唔識佢㗎，你殺就好啦，唔好殺我。媽，你知唔知你講乜嘢啊？哥，你殺咗佢，你殺咗佢。邊個俾錢你兩個使㗎？佢殺咗我？嚇！打死佢啦！就算我丁家冇後都冇所謂嘅，打死佢啦！我唔想再受咩氣㗎。丁力，我係咪你個仔嚟㗎？你竟然講埋啲咁嘅嘢？你睇下，你成家人都咁憎你，你唔死都冇用啦。死都冇用。係啊，你睇下，你哋啲丁蝦、丁蟹、丁麵、丁飯，總之今晚我就丁晒你哋，全部都丁你哋，一個都冇得留低。我媽你叫杯麵啊！我唔理啦，我都幾好食嘅。強哥，我求你，你唔好殺佢哋啦！如果你要殺嘅，就殺嗰個啦。晴晴，你行開，行開啊！冇啊！阿刀郎已經話咗俾我聽㗎，佢哋日日咁樣呼呼喝喝當你工人咁使，仲打你，點解你要幫佢哋啊？佢哋雖然對我好衰，但係我係愛佢哋嘅，就好似神愛我哋一樣。雖然佢哋日日對我呼呼喝喝，但係我早2個星期去咗
基督福樂之家聽咗福音之後，知道咗呢個世界上有一位真神。你哋冇講先，有一位真神，佢好愛我哋，佢甘願將自己嘅仔耶穌獻俾我哋。你諗下，耶穌係潔白無瑕，係冇做任何錯事嘅，但係佢願意為咗我哋嘅罪而死，做咗我哋嘅代罪羔羊。今日就算佢對我硬撐硬衰都好啦，佢始終都係我屋企人。我願意為佢哋嘅罪而死。今日我係個基督徒，我要活得更像耶穌。我願意為佢哋犧牲。如果你要殺嘅，就殺我一個啦。橫掂死咗，上天家仲可以享福。真係？係啊。經歷，晴晴咁樣對你，你有咩好講？我覺得聽翻首歌先。我以前咁對我啲家人，我真係好後悔。我都想做一個有福嘅人啊！文強，不如你殺咗我，唔好傷害我屋企人啊！我揸唔慣雙槍。你殺我都唔我以前係法師。阿媽，我又老又多病，你淨揸我算啦，打個仔啊！唔係啊，哥啊，原來咧，我而家先知咧，前世得你太多錢，我都係隱形眼鏡，唔要太貴啦。你都係唔好殺我哥啊！你都係唔好殺我哥，唔好殺我哥，唔好殺我哥啊！我
錢去使晒佢。你最神，阿媽你咁都冇生過我啦！成冰㗎，成冰㗎，你哋冷靜啲啊！你哋嘅愛實在好大嘅感動。我許文強嚟到呢一刻，我真係覺得名利真係唔算啲係乜嘢，每日淨係為咗報仇，揸住咁多呢啲咁嘅武器，子彈都唔夠。今日聽到晴晴唱嘅歌，我真係好感動。原來仲有神去愛我哋，我信佢，我需要佢哋。咁樣啦，阿丁力，我哋唔好再報仇，唔好記住以往嘅嘢。以後我就唔再鬥，我哋以後就唔再加傷春，唔需要武器啊！俾晒啲細路仔。咁我哋以後唔揸槍啦。俾啲細路仔教育下佢哋啊！我哋以後唔揸槍，揸聖經啦。好。果然係讀書人，有本嘢喺度揸手。好，唔多唔少都有啲嘢揸手。弗罗之家。总最爱理想的吧，英雄圣耶稣的永生，爱你恨你，耶稣爱你，所有事。你就係我嘅接班人，好，3個。哎呀，咁難得先一家人食飯，唔好咁惡啦！我要報仇，我係嚟殺你全家㗎。點解殺你全家咁開心？我欠你嘅，你殺我一個就係唔好傷害我嘅屋企人。阿仔，屋企人，我哋食緊感恩節晚餐，你哋慢慢啦。我哋食緊感恩節晚餐啊！你哋慢慢啦。喂，唔喐嘅你。嚇？許文強，我咩都可以唔要，而唔係